哋嚟咗澳門啊！呢度睇到啦，氹仔碼頭啊！呢個我哋而家出去咧就揾威尼斯嘅車轉去拱北去揾好嘢食，帶你哋去呢個叫做咩話？叫咩啊？咩騰話？八頭騰啊！珠海睇下有冇好嘢食。八騰頭。八騰頭 ，OK， 陣間見。好快我哋咧就嚟到拱北關口啦，就去珠海。哇！沿途咧通去珠海嗰條路都好靚噶噃，你睇下密密麻麻，今日閒日咋？哇！好少可啊！嗱，免稅店咁多人嘅，好少可啊！嗱，入境大堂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哇！好快咧就過咗關啦，出咗珠海啦。嗱，呢個珠海購物商場，哇！而家好靚喎，以前冇咁靚，而家好靚啊，整咗好多鋪頭啊，好乾淨啊。我哋而家走去珠海口岸啊，購物廣場啊。啊嗱，都好多新嘢。呢間叫咩啊？呢間叫姑媽媽，姑媽媽。買蛋糕嘅、餅嘅、招牌葡撻啊！哇，雞仔餅啊！嗱，拍少少嘢俾你睇下啦，呢個商場、藥房啊、玩具店，199啊，無遙控機啊，機械人跳舞啊，冇搞嘢。哇！好多賣餅啊，買3送1呢間又係啊！哎呀，啲好吸引喎！你睇呢啲啊蛋糕仔啊，哇好靚喎！13.9雙妹撻嗱，巨源記啊嚇，唔知堅定流啊！嗱，呢間叫做冰糖葫蘆啊！哇！嗱，你估下呢啲就係冰糖葫蘆啊！唔同款嘅，20蚊啊，一盒5寸啊，係無添加，佢包埋整片皮鴨卷啊！嗱，包好一盒係咁樣嘅，12蚊一盒。我哋就用咗5個字到啦，就搭的士，用咗5個字到就搭的士，好大風啊！我知要飛頭散發。用咗5個字搭的士就用咗85蚊，咁啊好快嚟到啦！而家就去買嘢。而家直擊啦嚇，而家去呢個海鮮啦市場嗰度啦嚇。嗱，入咗嚟咧，一路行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個富里海鮮酒樓標牌下邊，我哋就係入呢個入邊揀海鮮噶啦。嗱，老虎斑65蚊條，大隻斑75。嗱，東星斑88。呢有條老鼠168。點整啊？呢啲可以信用煎啊、果皮煎啊、酥炸都都搞得。呢啲10蚊一隻。哦。是但啦，有冇平啲啊？買多啲9蚊蚊啦嚇9蚊就 OK 好，一係1隻、2隻、哇！呢度有2隻、3隻、4隻啦，5隻、6隻、6隻啦6隻啊，6隻夠啦。有隻6隻啊，6隻。花螺要嘛？橙子王。 6隻呢啲花螺蜆。嗱，認住阿事頭好人，俾我哋9蚊一隻，快啲幫襯佢啊！哇！呢啲海膽啊！哇！嗱，多到不得了。啊，蟹啊，3點蟹，蝦。喺度。蟹啊，皮蝦。 哇！呢個大象拔蚌啊，蠔啊，哇！好大隻啊！啲蠔大過我隻手掌啊！幾多錢一隻啊？呢個？15蚊2隻。
15蚊兩隻。哦，15蚊兩隻抵啊，記得嚟買。啊，鮑魚啊，全部鮑魚啊！鮑魚，啊，即開蠔啊！嗱，應有盡有啊！啊，呢個本地荔哦，啊，唔同嘅河魚啊，嗱呢啲河魚，南面啱好大嘢，好大，哇！啲蝦好大隻啊！哇！啲蝦好大隻啊！哇！呢啲咩蝦嚟㗎？呢啲羅氏蝦，哎呦！豉油黃角啊，嗰啲蒸啊，羅氏蝦呢啲叫做。嗱，我哋而家咧想揾一啲好大隻嘅瀨尿蝦，啊乜都有。哇！嗱，呢度買大龍蝦啊！如果冇黃大龍蝦，我我呢啲大嘅230，有冇7啊幾？呢個250。我呢個原來呢個係富貴蝦，即係瀨尿蝦係咪啊？泰國嘅。啊呢邊啊本地嘅瀨尿蝦，瀨尿蝦係細隻啲嘅原來。呢啲羅氏蝦。嗱呢啲羅氏蝦，哦羅氏蝦。冇膏，有膏。呢個爆膏，冇膏啦。呢個爆膏45，冇膏35。夠唔夠大隻先？紅波波嘅啦。點樣整啊？如果係幾多隻喺度？哇！要啲，哇！呢隻好大隻，即係大隻啲。我要大隻啊！我唔要細隻。喂，我要大隻啊！喂，哇！呢啲細啊，我咁鬼細隻唔得，呢隻唔愛啊！要呢個得嘛？啊呢個得，嗰啲咁大啲係40幾嘅啦。唔得揾啲。呢啲嘅汁我買都係買汁嘅大隻俾你。唔係你俾我睇咗先。喂，佢唔會啊！我哋中意邊個揀邊個咧？到就夠㗎啦，係啊，咁大隻都好大隻。雞蛋咯。呢隻軟殼嘅，雞蛋生。一斤啦，夠一斤未？跟油咯。一斤有夠啦，食唔晒啊！仲有其他嘢。一斤啊，一斤連啫嘅，一斤啊。OK，幾隻啊？35啊。一斤35蚊。哇！呢個咩蝦嚟㗎？呢個？哇！哦，呢個老虎蝦。哇！呢個，哦，呢個真係老虎蝦。哇！好大隻啊！呢個老虎蝦。幾多錢斤啊？呢個老虎蝦380啊。哦，呢個老虎蝦380蚊。我哋頭先揀咗咩啊？頭先揀咗蝦，老虎斑、羅氏蝦、老虎斑同埋鮑魚。嗱，內部環境咧就幾民居化嘅，不過睇下佢啲手勢得唔得啦嚇，都有啲人啦。第一道菜嚟咗啦，呢個就係豉油黃焗呢一個羅氏蝦，哇！睇落嚟好似好香好正喎，等我嚟馬上試下先。嗱，35蚊加工費係25蚊，陣間埋單就知啦。唔理，等我試試先話你哋幾鬼大隻。哇！我要夾落嚟呢度，哇！成個碗咁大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好正啊！哇！你睇啲腳肉幾大口。哇！好唔好食？香味。好香係咪？佢煎過嚟嘅。煎香啊！哇！你睇佢肥到。嗱呢度咧，嗱我俾你影一影啦，交代即係呢度咧35蚊。35蚊。有幾多隻啊？哇，好多隻啊！1, 2, 3, 4, 5, 6, 7，起碼8隻啊，大概啊。7安啊，許七安啊。哇，好鮮甜啊嗱！佢雖然我哋揀冇膏嗰啲35蚊，佢都有啲膏嘅，少少膏嘅。啊，哇！哇！好鮮甜啊！得唔得？好得啊！好鮮甜。35蚊去邊揾啊？35蚊去邊度食啊？係啊。真係搭咁耐嚟，咁辛苦過嚟都係抵。嗱，條魚啊嚟咗啦！嗱，哇！嗱呢條老虎斑，嗱65蚊，你睇唔睇啦？呢個咧如果冇記錯咧，蒜蓉炒菜心25蚊啊！咁我哋一陣間評價下睇點，你食下條魚先啦。好。哇！呢條就係老虎斑啊，65蚊，蒸到眼都凸埋出嚟嘅，證明就新鮮啦。頭先撈到新鮮，好大條下喎呢個。呢個25蚊，蒜蓉炒菜心。哇！試。有啲問題。豉油唔得啊？睇豉油睇。個色已經淡咗啦。睇得唔得條魚得唔得咧？
咁唔好點豉油咯，我哋試條魚先啦。都得，清味，清爽味。唔係啊，都好清喎，OK 喎。再睇個個豉油個色係淡啲，但係咧，得但係食落去得喎，得。可以。因為佢呢間鋪頭咧喺收埋咗，即係唔係咁起眼啦。係得嘅條魚同埋條魚得，好得啊！條魚正，條魚得真係得。好正好正。我要食魚啦，好啦，就係咁先啦。條魚得真係。哇！你睇呢啲酥肉，啖肉啊！你睇呢個肉，好誇張！你睇呢啲肉多好，仲新鮮熱辣。仲係新鮮熱辣，你睇哇！你食落口啊，成梳啊嘛，大嚿啲啊嘛。唔抵啊！留俾老豆啊，大嚿啲啊，個攬到你睇幾大嚿，正啊簡直！好正。好過癮喎！呢度鮑魚，呢個椒鹽鮑魚啊！哇！嗱，呢度整嘅椒鹽鮑魚咧就咁樣嘅，頭先啱啱試咗一啖，哇！真係好好味啊，好煙韌，好香，好熱辣辣，點少少辣椒啊！哇！而家再試埋真更加好食啊！呢個嘅加工費只係25蚊啫，咁嘅鮑魚就9蚊一隻，係咪好抵咧？哇！呢個超大嘅揚州炒飯啊，入邊咧乜都有噶，好多料啊！等下老豆試下好唔好食先。睇個款就油油地啦，又唔係太乾咁咯，睇下好唔好食啦。更加香。係啦，嗱呢個咧就炒飯啦，臘腸啦、叉燒啦、雞蛋啦、葱花啦，咁佢有少少嘴巧嘅，不過佢有好香嘅炒嘅味道咯。係啦，你一定中意食，如果小朋友一定好中意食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嘅加工費啦。嗱，菜心28蚊一碟，跟住炒飯只係38蚊咋。呢個魚嘅加工費係啦，呢個鮑魚嘅加工費，呢個蝦嘅加工費，啤酒一支啫，15雞，唔知幾多錢啊？啤酒幾多錢啊？啤酒10蚊，嗱，總共151，係咪好抵食呢？記住呢度啦。順便拍下啦，呢度咧就有手工飯團啦，一般嘅嘢都有嘅。跟住仲有康迪咖啡啦，忍唔住都要買杯9個9嘅美式。哎呀，又噏錯啦，呢間嘢叫富迪啊，原來。咧又飲啦，去咗富迪咖啡9個9，我覺得真係好貴咯。因為點解啊？啲讀者話9個9都係貴㗎，都係唯有咁講啦。其實暗地裏真係好抵啊！哇！嗱，你睇下呢間不加糖不加水苦瓜，呢個係鮮榨果汁啊！哇！嗱，你睇下佢青汁都有喎，22蚊啊！呢個咧超級百香果18，哇，正啊！嗱，行入條巷你睇下食牛嘅，呢間叫果來峽啊，係潮汕牛啊！睇下先，牛果條、牛肉麵22蚊，18蚊會員，都 OK， 好抵喎，都可以喎。冇嘢食我哋食啦，今日唔使啦。嗱，唔好同亞下村相比下，呢度有呢度嘅價錢啊。呢個電子熒幕好得意嘅，佢寫住嘅係手作瑞士卷，不過影出嚟咁搞嘢嘅。我哋去望下呢度先。喂！抹茶牛乳冰淇淋買1送1啊！嗱，呢個就係佢嘅手作瑞士卷啦，即係手工製啦。不過唔知有冇食啊？未試過。哇！你哋估下呢間係咩嚟嘅？呢間嘢呢，原來係按摩嘅數碼按摩，免費快充電啊！即係按摩機啊！按摩椅啊！嗱，咁樣噶。嗱，我而家咧要嘆下世界先啦，充電15分鐘咋。入嚟呢條就叫做惠食街啦。原來之前咧冇咁靚嘅呢度咧，而家咧就整得靚咗咯。哇！嗱，呢個美食街入邊呢個叫美女啊，哇！真係好多嘢。睇下佢對面先。
對面西北味道天水小菜，西北美食哦，即係嗰啲酸酸地嗰啲啊，四川啊，酸辣啊，任你拎起嗰種啊！嗱，一路行入嚟呢，真係實在太多啦！嗱，最中意食酸菜魚啦，呢個15年咩堅持啦。好啦，呢個商場嘅嘢就拍住咁少俾你哋睇先啦，係咁啊！呢個畫面係咪好熟口熟面呢？我哋啜一聲2點幾呢，就由呢一個拱北關珠海嗰邊就入翻嚟呢個澳門啦。頭先呢搭車呢，原來我哋呢可以用滴 call 車，只係需要37個幾人錢㗎咋，就翻到嚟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就去呢個威尼斯酒店啦。出咗拱北關呢，就坐澳門威尼斯人嗰個酒店車，而家準備去坐咗一陣車就到啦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攞房登記先。外貌幾靚，哇！入到嚟就要上㗎啦。而家幾多人？閒日嚟咗咁多。你睇下，哇！都多人啦，今日行因為星期3嚟個喎嚇。嗱，而家進入咗威尼斯啦，你話感覺豪唔豪華呢？漂唔漂亮呢？左掣右手，鋪咗先。哇！嗱，都要搜羅下，睇下喺邊度。我行埋啲睇啊，好複雜啊！又要兜去第二邊南翼啊！哇嗱，我哋而家係南翼啊，行都行死人咩？哇！卒之揾到個大堂啦，我哋而家過去排下隊先。哇！好艱辛先嚟到啊！哇嗱，卒之攞到時卡啦，就係南翼啊！南翼呢，我哋而家又要摸過去咯喎，南翼10樓。原來生日呢，佢會送個朱古力蛋糕過嚟嘅，陣間睇下靚唔靚仔。嗱，原來南翼呢，就經過帝王點心，再向前行就南翼啦。嗱，就喺呢度啦，南翼啦。難睇啊，佢啲 lift 呢。哇！嗱，呢度10樓啊，呢度就係房間，行入去啦。呢邊哇都好大喎。啊，你睇下似唔似時光隧道？哇！似唔似呢個古堡啊？又似唔似以前嘅廉租屋啊？房頭似房尾，搞笑嗱，1063啊！哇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房望望先。哇！呢度門撞親先。哇！嗰啲燈都同出邊一樣嘅。哇！睇下先。哇！呢個似鎖盞燈咁靚嘅，哇！真係好似人哋啲化妝間咁喎，哇！好靚喎，哇！有浴缸㗎，浴缸加企缸，獨立嘅廁所。哇！嗱，入嚟呢個主臥睇下先，哇！一張大床。因為靚女話呢，我哋呢個房係升級咗嘅。哇！有一個大電視，方便老豆今晚買馬仔。哇！仲有個座客廳啊！哇！我哋呢個真係抵啊！因為我哋呢，嗱講聲先，我哋1個月前已經係 book 㗎啦呢間房，咁呢就1200幾蚊，就係包2張嘅船飛係來回嘅。哇！嗱，開出嚟呢，出邊個景就一般啦。原來係呢個冇乜景嘅。哇！但係都個房格就 OK 啦。哇！你睇下嗱，如果呢間屋呢間酒店正啊，冇得彈啊！你哋都試下搶下阿姑打啲飛啦！哇！原來係2部電視㗎，係大嘅。嗱，呢度一部，嗱 pan 過去俾大家睇下。呢度又有一部，哇！2部一齊開嘅，原來可以。好啦，係咁先。嗱，如果生日呢，佢威尼斯會送一個朱古力蛋糕俾你嘅。哇！好開心㗎，係咪好靚呢？呢個係金光展覽廳啊！
出嚟有人表演。應該閂咗休息咧，嗱平時咧可以坐呢個船仔去撐去後邊，頭先我哋由後邊嗰度過嚟嗰個位置嘅，即係佢個開船咧可以咁樣穿過呢個行過對面嘅，而家唔得咯，休息咗。嗱呢個船落船嗰度啊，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下皇帝椅咁啊，好靚嘅 sofa， 哇！個船幾靚。算啦，嗱就係咁樣行，有得撐就撐過去噶啦。而家應該夜晚咯，咪有歐陸色嘅黃金咁啊，水上威尼斯咁嘅 feel 咯。嗱行過啲呢度有啊，周圍都有啊。成條河包圍住呢個威尼斯嘅，行到嚟呢邊都係啊！哇嗱，佢條河咧伸延到嚟呢邊嘅，你睇下，哇好大啊，真係咧！伸延到呢度咧，你睇下，咦，有漁夫啊？唔知啊，有撐艇嗰個人啊！呢度仲有條龍嘅船啊！哇，龍船啊！對面係餐艇嗰個咯，不過佢唔會載我咯。哦，呢度應該係 end 啦，尾啦。哇！你睇呢條龍幾靚個龍頭。Hello， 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哦，個 ending 就入返嚟商場嘅。哇！原來有麥當勞㗎。而家咧，我喺澳門威尼斯酒店咧，就過咗嚟呢個拱北關閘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係咧，如果喺拱北關閘出咧，嗱你見到咧就有呢個澳門銀河啊、星際酒店嘅，跟住你可以搭車咧就翻去你自己嘅酒店。而家我哋咧前往呢個大堂啦，咁啊去做呢個安檢啊、入境嘅手續，就往珠海。嗱，而家入去咧，珠海入邊啊，喺澳門同拱北入邊嗰個交界，入得通往珠海入邊呢度啦。啊，咁我哋再前行啦。嗱。呢個喺度行去珠海入邊個通道啦。嗱，呢個又免稅店啦，另一邊嗰個城啦。嗱，有好多人咧就去買酒喎，因為平啊嘛，係咪啊嗱？唔該。嗱，咁我哋咧就進入咗珠海入邊嘅關閘啦。咁咧呢度咧一定係唔準影相噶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度中國移民管理處，咁我哋過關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出咗呢個關口啦。啊，嗱，揀一樣噶啦。呢個假日酒店乜乜酒店。咁而家我哋往前行。睇探討有咩食啦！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喺呢個，哎呀，記唔得咗乜乜門啦嚇。咁啊，總之咧就喺度見到過馬路，見到有好多嘅酒樓啦，有咩福臨門酒家、
吉力花啊！其實咧，而家我哋過去嗱呢個金月點心，呢個咧就唔知酒店啦，拱北酒店呢個兌換，咁我哋前面玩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呢個名苑酒家啦。嗱，天特價，嗱個天天特價，唔知特咩價啦嚇，我哋大連包8個8。我哋探討下啦嗱。好，你自己揀啦，你自己揀。呢間酒啊，明珠酒名苑酒家好靚喎！啊，11點鐘前咧埋單咧就8折 ，OK 喎，唔該。啊嗱，咁樣樣嘅個環境，哇好大。有咩茶？鐵觀音啊，唔該晒。好啊 ，thank you 你。今日第2日嘅朝頭早啦，我哋又過咗嚟珠海啦，退咗房啦，已經過嚟珠海探查，揾下有冇好嘢食。你睇呢個酒樓幾靚，仲好多人㗎喎。好多人。佢11點鐘前咧就指定嘅點心就8折嘅，咁如果你經過咧，就可以過嚟睇睇啦嚇。到時我哋介紹喺邊個出口出啊等等啦，好冇？嗱，好熱鬧㗎，都好大嘅呢度嚇。好香啊！啲茶都好香喎，唔錯喎一早又嚟到名苑啦，我過咗澳門啦，去咗呢個珠海啦，喺個商場唔入商場就行上嚟。嗱，佢11點前埋單呢就8折，咁我哋呢就點咗咁多個點心，就122蚊啫。嗱，我哋今日呢叫蒸鳳爪、乜咖喱魚球、梅菜排骨飯、蝦腸。原價就138， 11點前埋單就8折嚇，所以咧頭先就唔知120幾。嗱，名苑啦，大中小點咁嘅價錢，嗱就拍啲點心，大家睇下啦，33啊，腐皮啊，瑤柱啊，哇都好多喎，好似好正喎，呢邊係馬拉糕啊。蘿蔔糕系列、包點系列，呢啲啊三色糕、傳統腸粉。你呢度講我順便補充下，等陣我哋如果咁先。樣玩咧，都叫平遊澳門同我哋係埋拱北珠海嘅。係啦嗱反返轉先下次我哋咧拎1200幾咧，1200蚊啦，當我哋買個套票去呢個澳門先啦，威尼斯當4張票啦，當100蚊全飛啦，扣翻400蚊即係其實我哋酒店費咧就800蚊嘅，跟住咧我哋就喺澳門咧就話夜晚咧就食咗個呢個叫做咩啊，一個粉啦，60零蚊啦，係咪先68蚊就食咗嗰個河粉。我哋晏晝咧個當天嘅即係指琴日咧就去咗呢個食呢個餐海鮮餐喎，大概400零蚊喎，連埋車費等啦，你話嗰度又唔好計抵唔抵啦，跟住我哋就。喺澳門咧，我哋今朝早我哋就唔喺澳門食，因為澳門就覺得貴，咁啊過嚟呢個拱北珠海啦，就嚟到呢個咧叫名苑酒家。咁咧，我哋食個點心咧，原來11點鐘前咧埋單就有8折嘅，咁你起碼嚟計起上嚟，起碼多啲地方行同埋多啲遊啊嘛，即係遊嘅意思啊！我哋遊咗呢個澳門同埋拱北珠海喎，去咗2笪地方。點心嚟啦，嗱呢個水晶茴香餃，哇真係好似真係水晶嘅，睇下薄好薄啊！個餡咧，哇超薄啊！跟住嗱呢個咧就係蝦腸，啊呢個蝦腸咧真係國內嗰種嘅原始嗰種刮個板嗰隻蒸嗰隻咯。嗱鳳爪呢個鳳爪睇落去都好似好腍啊，鋥下先，係一夾就爛。啱啦，好腍啊！先試呢個茴香餃先。哇！嗱，呢個餃咧真係好多料啊，菜非常之多。好 fresh 啊，好 fresh， 好正啊！好 fresh 啊，好鮮啊！得啦。哇！你睇下佢嗰個皮係真係通透喎，真係個味道好正。
嗱，呢個腸粉咧就係好原始，佢哋國內咧好中意揾塊鐵板咧刮下出嚟嗰一隻嘅質感咯，非常之靚喎！呢個質感好似好正喎，試下先嚇。好 OK 啊，賣相唔係好靚，唔似香港嗰啲一扁，但係佢呢個好好食，好好食。嗱，試下鳳爪啦。呢個鳳爪好夠味啊，好腍啊！阿專公得唔得啊？鳳爪好冇味？好味，好好食啊！好夠腍啊！入晒味，好夠腍。點解？多兩三隻腳咗。一搣就搣得開啦，已經個味好入味。少一啲，應該多幾隻咧就好好多啦。呢個咧就榨菜排骨飯，望落去都可以啊。個碗都差唔多咁大啊！嗱，仲有佢啊，加翻啲鳳爪落去。水晶餃啊！咦嗱，唔係啊，你睇下個飯都好乾身㗎，唔係油淋淋啊！呢排排骨細粒喎，好 OK 㗎，係喎，你睇下嗱 OK 㗎，唔使食咁多肉啊嘛，係咪？我試下先，仲有一個鯪魚球味道。哇！呢個榨菜味真係好爽喎，好好味喎！呢個榨菜又唔係好鹹喎，整下少甜。係啦，又少甜味喎，好好味喎！哇！嗱，呢個鯪魚球啊，好似好古怪喎，佢唔會同你落豉油胡椒粉啊，要自己去叫。有味喎！哇！嗱，自己加料先得啦，加翻啲胡椒粉，哇正啊，唔使，哇正啊！咁你又點落啲咁多豉油？好啦。耶，夠晒正！而家叫阿孫公做白老鼠先，哇！一攏落去，哇！好彈啊！覺得真係睇啊，已經睇個樣都好彈啊！你睇。如果你食得好難形容，OK 㗎，好正好正！哇！嗱，呢個鯪魚球鋥開咗咧，食嗰一啖佢就好多馬蹄嘅，同埋好大牙㗎，就冇乜就冇嗰啲發菜啊其他嘢咯。不過佢好多菜喺入邊，肥豬肉又有少少咯。都可以㗎，好合格嘅。呢度咧酒樓嘅出邊個外圍啦，呢度叫名苑啦、酒家啦，哇！睇下呢個松葉蟹288蚊一隻啊，呢啲16蚊隻蠔，呢啲好似貴啲喎。深海釣油88蚊例牌。紅蜆啊，29蚊分，呢38。哇！呢個咩嚟㗎呢個？哇！山塘水魚啊！哎呀，現在真係唔好亂咁食。嗱，呢隻阿拉斯加蟹睇下幾大隻，400幾蚊一斤啊！哇！呢個靚唔靚仔啊？呢個，哇！呢個超大澳洲龍蝦，哇！真係好大隻，佢係有半個缸咁大㗎啦。哇！嗱，呢個咧係水庫大頭魚，78蚊半條啊！雖然有啲反光，我真係影唔到。哇！你睇下，嗱，呢個水庫大頭魚啊，78蚊半條啊，好大啊！好大啊！呢個吊水食骨魚啊，佢都好大間啊！呢個就戴住口罩喎，呢個神秘人係邊個咧？你哋去估下啦。東星班338啦，講錯咗，睇啱位。老虎斑1呢個我哋琴日食65蚊。呢個香辣水煮牛肉，呢個家鄉豆腐，呢個蝦醬啊，蒸五花肉158XO 醬嘅炒大元貝就咁啦。咁我哋呢度又去翻呢度。原來呢間酒樓好大喎，兩邊呢度係另外。哇！咁樣入口，哇！真係好大喎，真係。原來咁樣㗎嗱，我再入翻。成間酒樓真係好大，你睇下。而家至影個全貌，你睇下，好大，簡直厲害。好，嗱，呢個沿途我哋行，再行。繞場一周，嗱呢個中廳。就咁樣嘅嗱，中間嗱呢個右啦，呢個左嗱環繞360度嗱咁樣嘅。OK。嗱呢個
就名苑啦，特價牌。食完嘢啦，hello，拜拜啦。拜拜。咁啊嗱，呢個咧。離遠啲咧，拱北關口嗰度玻啦，璃升降電梯就係嗰個關口一出，下過嚟就我而家落翻係。啦，食表表。珠海出咗關咧，即係拱北出咗關咧，你就見到呢邊有個標記咧。咁你向左手邊一度行咧，行過去直行就會見到呢個 L 酒店，直行就係㗎啦。頭先我哋嗰個飲茶。名苑酒家嚇，見到 L 酒店向左手邊直行就係名苑酒家㗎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去澳門嗰邊通關，咦佢有輕軌城軌站喎，原來生就9蚊。嗱有精品，有鞋店喎，好大間嘅。呢度出呢度出邊啦。而家咧我哋去到呢個澳門嗰個所謂個關口嗰邊㗎啦，沿途咁有藥房啦，有你個包包啦，有嗱玩具啦，呢個機械人啊，跳舞咗啦，跳緊啦，跳緊。嗱有呢個巴士99蚊，飛機199。嗱跟住我哋咧就去買麵包包啦。嗱我哋成日見到呢個姑媽媽就係呢間啦，姑媽媽。跟住附近我記得有呢個麵包店啊，唔知喺呢邊嘅，應該呢個右手邊嗰呢度，如果冇記錯，我哋知就喺呢度。嗱呢個澳門專櫃啦嚇，你信唔信澳門專櫃唔知啦。嗱呢度唔喺呢度唔緊要啦，附近㗎啦。嗱呢度買呢個咩零啊？唔緊要㗎，喺附近㗎咋。呢個飯團，哇，都好多嘢，好多糕點啊呢度。哇，椰撻，我順便拍埋啊嘛，喺度附近㗎啦，唔使急。哇，你一蔓越莓12蚊，肉鬆金牌手指巴，哇，好吸引啊，好靚呢度。OK， 瑞幸，睇個瑞幸咖啡，跟住你有個惠食街關口落嚟呢度嘅惠食街，我哋聚滿分咧，係咪買個麵包咧係好好食嘅？咁而家我哋再買翻個包。呢個唔係靚包包，係靚麵包。嗱，呢度我哋聚滿分啦。嗱，呢個惠食街入邊好多嘢食㗎。嗱，入去啦。我都話實揾到嘅。嗱，呢個南瓜吐司喺前面嚟㗎，我琴日係啦，係啦，啱啦，啱啦。嗱，呢度你係食呢個包包咧，呢個好正啦，15個8，OK 㗎嚇，唔錯㗎。睇你做咩買咧？因為主播你唔使成日戴住口罩喎，你可唔可以除一除口罩睇下主播？哇，好靚喎，你睇，係喎，你睇下買啦嗱，哇！芒果乳酪包。哇，好靚啊！乾果乳酪包。好似好過癮。一份幾多錢啊？一份幾多錢啊？一份幾多錢啊？呢個？一份幾錢啊？一份10.08。10.08。有冇得要一個㗎？有冇得要一個？我試下啦，係。好好食㗎，聽你噏啊，好好食啊！你可唔可以除一除個口罩咧？好似有人除啦，嚟係啊。OK。嗱，呢個叫做乾果乳酪包，10.08。都抵喎兩個。呢個就係5個幾到啦，有冇15個8，琴日食過呢個好好食。OK，而家你俾錢啦，好嗎 ？OK。啊，仲要揾啊？呢度排隊噃。你係咪唔熟路啊？究竟？你係咪？嗱，芝士啦，35個8，抵35蚊，抵唔抵啊？嗱，
好多，哇！真係你嚟到都，你麵包狂應該 OK 嘅，是但一款啱你㗎啦。呢度嗱最滿分啦，嗱而家你咁早都咁多人排隊喎，嗱俾錢啦，呢度嗱 OK。等我喺度睇，嗱呢個酥12蚊、9蚊、12蚊，呢個奶咩？奶香片4個8係咪？4個8啊 OK。咁啊。呢度一包，哇！簡直，因為麵包發燒友，你睇幾多嘢，幾多嘢買你睇下啲，哇！呢個蛋糕，哇，好靚，好多嘢，好多麵包，各色其色，又吐司又剩啊！簡直仲有靚女，有靚女招呼你諗下，好唔該晒 OK， 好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雪櫃啲蛋糕又如何先？哇！啲蛋糕都好靚喎，60蚊一個，68士多啤梨啊，簡稱，好大個，好靚喎呢啲。呢個係芒果係咪？128，好靚 ，OK， 唔該晒。咁我哋暫時，因為太多，有一種喎。哇！簡直目不暇給啊！嗱，各位觀眾極力我極力推薦琴日食嗰個麵包咧，15蚊嗰個真係好食，大家聚滿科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個澳門關口，一落嚟咧就轉去呢個美食街入邊。嗱，呢個美食街就可以揾到㗎啦。你哋自己去發掘啦，有其他景點嘅，因為太多啦。發掘唔到咁多俾你報告俾你聽，係更多。而家咧呢個 YouTuber 俾錢啊，總共2樣幾多錢啊？26個6啊，數碼俾錢啊！簡直好多啊！麵包真係，好唔該晒。通關啦！而家我哋離開呢個珠海入邊嘅商場啦，咁而家我哋搭電梯直街啦，咁樣。嗱，我哋遠調翻轉頭。望一望啦，嗱就係咁樣喎。OK， 嗱呢個出關啦。而家咧我哋就入澳門啦，先入呢個拱北口岸個關口。我要補充下，因為點解我哋咁長氣咧？因為一來咧，我哋拍片咧係為咗俾自己有個記憶睇翻嘅；二來咧，有好嘢就介紹俾人一齊分享，就咁啦。唔好嫌我侵啊！而家開車，一上車即刻開車，你話好離譜咧？係咪先？係咪去啊？我哋出發金沙跟住去氹仔回家，係咁講。頭先就係搭呢個免費塞土啊，嚟到呢個氹仔碼頭啦。氹仔碼頭佢周圍都有啲花都幾靚嘅。嗱，呢個方位行入去就係碼頭返香港啦。嗱，我哋入到離境大堂咧，就見到呢度咁有呢個咁嘅成立食肆啊，咩義順牛奶啊，嗱呢度有啲地方俾人哋坐喺度食嘢嘅。嗱，有馬上王係咩嚟咧？就係蝦仁炒蛋飯56蚊，豆角茄子飯53蚊。呢個回鍋肉59蚊，海南雞56，就諸如此類，唔介紹啦。等我哋繼續行啦。但係總括咧都好過喺威尼斯酒店食嘅，相對係抵食嘅。嗱，呢度幾多錢咧？嗱，要喺度睇呢個成辣叉燒拼豉油、招牌乳豬三寶飯、三香燒鵝、湯瀨粉，嗱自己睇啦嚇，幾多錢啊110蚊啊！咁平啊！乳豬三寶飯，哇哇咁平150蚊啊！哇四寶飯75蚊我嚟喺珠海嗰度食咯，我真係好啦，我哋過去嗰邊啦，咁我哋再介紹啦。頭先嗰度唔係好貴喎，頭先幾廿蚊啫喎，50零蚊到啫喎。嗱呢個愛馬仕睇下幾多錢？18啊！清湯腩飯68，叉燒滑蛋飯都好啲啊，58。嗱
新疆羊肉新疆羊肉手抓飯嗱，68都還可以啊嗱嚇嚟到牛粒飯68，呢個雞扒我專登嘅呢個雞扒68，呢個漢堡滑蛋飯好似應該加埋呢個成個鑊股啊，就68。嗱呢度有咖啡，就咁嘅咖啡幾多錢咧？嗱餃子42，呢個42嗱咁樣樣啊，呢個叫做唔知咩名嚇。跟住我哋就睇啦，哇！呢個太好食，哇！入邊好多食肆喎，原來太好食，53撈粉麵可以啦，炒飯啊蘿蔔 OK 啊嗱，泰式炒飯63，貴刁60 OK 啊，啊呢個巨基餅家喎，睇睇有冇8字睇睇，啊問下佢先，有冇8字先？巨基餅家有冇8字？望一望先，可能有嘅。咩2025年6月30啊，無添加88啊，88折係咪啊？呢個係咪即係88折啊？88係咩啊8.8折買2磅或以上啊！哦，即係你2磅或以上就有8折，8點都叫有折頭啊！啱啱有冇8折啊？有冇折頭啊？呢啲好似冇喎。呢度冇啊，冇就得啦。如果嗱，而家我哋出咗關啦嚇，呢個咧 YouTuber 咧嘭嘭聲，因為你仲有25分鐘咧就有船開出㗎啦。咁咧嗱，而家咧就咁樣樣啦，澳門嗰個關口咧香港係真係1號啊！OK，我哋而家嗱呢個所謂免稅店喎，哇，好冷清清嘅。而家我哋咧喺個候船室嗰度等點半鐘個班船啦嚇，咁佢有個小攤檔嘅。有啲少少嘅嘢賣嘅啦。而家咧，我哋由澳門咧，由呢個登船啦，搭翻呢個金光飛航個船啦。嗱，哇！呢隻巴黎人船啊！船艙啦，揾位啦。睇邊度係？睇邊度係？哇！嗱，呢隻就金光飛航啦，我哋已經翻到嚟啦。